今朝咧就嚟到呢個人民南路啊，就呢間柱香樓飲早茶，就如果俾港幣咧，就1對1嘅，係咪啊？讓你食得滿足，嘆得開心。柱香樓熱點茶樓，恭候你的功能。呢間茶樓啊，入到嚟就黑鳩蚊蚊咁啊！就要上2樓嘅。你好。好，早晨。一位啊？係啊。一位坐埋嗰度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坐啊，得。好。有咩茶？香片。好似有啲黑咁，呢個柱香樓啊，就喺人民南路啊，深圳。你一開茶有人幫你沖茶，服務都幾好。好，謝謝。幾億個淨身照喎。呢個月香樓睇下有咩點心先啦。有個蝦餃，一般啦。都好多嘢食嘅呢度啲。呢啲啊，唔似晚市啊。呢度咧就可以俾港紙嘅1對1。老爺咧就嗌咗2個點心啊，一個海膽真粉秦老餃，一個海膽鮮蝦紅米腸啊。呢度咧嗰啲架餐就齊晒，成套煲緊茶嘅。9點鐘都唔少人都有。呢個就係個招牌點心啊，紅米腸啊，海膽松米腸啊，老嘢試一試先啦。蝦腸嚟嘅。全部蝦嘅，都幾好味。啲蝦都好有蝦味。隔離埋呢個咧，海膽金粉餃啊。
食落都幾有香味，有啲少少黑松露落去啦，都可以。睇人哋啲點心啦，每個人嘅點心。就埋單啊，72蚊人仔啊，兩樣嘢。哦，原來要過100蚊先可以俾港幣。叫你要行樓梯嘅啲老鬼又唔肯習慣。哇！咁濃嘅一個鏡頭。好多人都係幾個香港人。西關老道專注手工現做，一注自製，地道節食新疆新鮮小菜。就依間柱香樓。